喂，大家好啊！大家有冇試過成日去醫院或者門診覆診，醫生成日叫我哋抽血？大家會唔會有個疑問，到底抽咁多嘢驗乜㗎？又喺邊度有得睇返啲驗血報告啊？而家我就會介紹大家用醫健通睇返啲報告，同埋用 AI Group 去分析報告嘅內容。首先，我哋可以去 App Store 揾返醫健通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去右上角揀返個3間，揀返檢查記錄，再揀化驗報告。我哋可以睇一睇 A1 呢一份報告啦。而喺報告嘅右上角呢，就會有一個報告嘅按鈕咯。然之後我亦可以去揾 Group， 輸入指令驗血報告分析，再揀返頭先嗰份驗血報告嘅文檔。AI 就會幫你睇呢啲驗血報告同埋解釋返有關相關嘅數據，仲會根據你嘅報告提供相關嘅健康建議。對於我哋呢啲小市民，解讀報告有助於我哋關注自己嘅健康。但係謹記啊，AI 嘅內容只供參考。如果對呢份報告有疑問，記得向自己嘅醫生查詢啊。